佢喺呢說就要送佢去醫院啦，佢咁嘅情況啦，就面送去醫院，將胸背胸誒，你老公誒是最就會拿刀嘛，一劈你誒，你都要風乾去誒，你佢嘅摸用唔係衣服卡誒，你咪我幾東時嘅胸前嗰種，觀眾係你咯，你講冇？你講的這個真好笑哦！你公偷吧你就買個公偷啊！你老太吹死係因為幾次是酒誒，是酒老公公嚟同佢就買關係。佢當時喺嗰結壓力，佢看到佢識得就唔好同你。你壓力就拿刀嘛嚟結係嘛？你咪拿刀嘛嚟結，軟咗仲點啊？你黐老婆女來笑誒，唔係拿嚟打咩？佢都唔能超前喺嘛？你老婆女死滿仔嘅，你還能打佢有冇搞錯？大家一些滿仔唔係你我敢做試滾走佬嘅，係咪做試滾走佬嘅？做試滾走佬嘅很真心嘅，啊，係冇所謂拿嚟打嘅，你冇搞錯？好似係咁做你嘅嘛？我就你頭先滿仔嘅事，你老公打你嘅，其實有人聽得明。你係真嘅打嘅，佢當時就喺嗰結打。你唔係講真嘅打，你講笑哪嘅？佢都係俾佢結到嘅，佢當時係俾佢結。上司嘅人來打嘅。究竟有幾多人聽得明啊？唔係你老太一妻老婆都去打嘅，係一種用咩意思說？結到跳你最老事情就唔係講話推卸責任，講全部都推你。你細佬啊，要朝嗰把刀啊，扯我頭髮夾我啊，仲話唔係打我？你係咪同嚟噶？你哋究竟講乜倉喺度㗎？其實我唔明白呢個努力賺奶粉賺錢同埋呢個字係講乜嘢嘅？我就佢啊，只不過啊係嚇你㗎，佢唔係真係打你㗎，然後後尾人咪造成咩大傷害係咪啊？反我你啊，你見到佢咁啊，你就唔理啊，佢就係你老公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面到攤到喐唔到咯。喂，你好啊，杜叔你咪。靚女，大姑奶，你話佢攞把刀嚟嚇你弟婦，如果你老公打我啊，扯我頭髮推我入地下，攞把刀劈門啊，仲唔係話打我？我同我個女啊，躲落去房間度劈門啫。啊，杜叔弟咪唔係呢個弟婦你邊度人嚟㗎？你識唔識聽佢哋講乜嘢？我都係客家人啊，同一個地方嘅我先至嫁俾佢細佬嘛。大家都係客家人嚟嘅。係啊。你覺得3萬8娶你個弟婦貴，你當時你又冇娶啦，娶唔起仲冇娶。你聽唔聽得到講嘢啊？咁你講3萬8好巴閉咩？而家點係娶唔起啊？我攞到3萬8娶咗㗎，你帶咗一個女過嚟我都冇所謂啦。你個女弟婦係人啊，你個細佬，你都娶咗工啦，都係屋企條女姐姐先係啦。即係話當初我點解會辭咗工啊？係佢細佬啊，同佢成家人都同我講啊，佢而家佢弟弟40幾歲啦，都冇生仔，即係話嗌我辭咗工之後啦，同佢細佬生個仔，咁我做試管啊。執到我啊，嗰個死窟都係痛噶，全部都係針眼嚟噶，好辛苦噶做試管，我知道。咁人哋都知道做試管痛嘅，係你自己個細佬承諾係俾養埋佢個女，人哋係有嘢做嘅，係叫人哋辭咗工，然之後再去乜嘢嘅係咪？你哋成家人都嗌我辭咗工啊，生仔啊，我當時啊，就係啊，呢時候真係嘔到，真係都成個人都暈晒噶。咁點解咧？姐姐弟婦你唔使咁激動。咁我而家問你啦，大家姐，如果咁樣嘅話，咁你個細佬係咪自作而不可活咧？佢自己死咗出去係咪先？自己搞到自己中咗風，自己你老母送咗佢去醫院，你而家叫佢留住個細佬哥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咪要佢照顧佢你個細佬啊？係啊，佢咁點照顧啊？我問你點照顧？嚇？點照顧佢？我細佬嗰陣時啊，佢劈門啊，佢都係嚇佢嘅啫。我俾你咁樣嚇下，我同你講。已經，佢攤就攤啦已經。你仲講嗰陣時，你細佬唔攞刀嘅。我話俾你知，我絕對唔會㗎。如果俾你會唔會？無名氏你講下，如果俾你啊，我攞住佢係嘢，我劈到門爛晒，我發現你乜嘢？佢始終都係你老公嘛，唔通大難臨頭各自飛咩？喂，呢個大難臨頭咧，唔係佢導致喎。如果佢平時中風嘅、跛支爛癱、曲街敗項嘅，我可以救下佢嘅啫，我可以醫下佢。佢而家係死去攞住張刀劈爛到門，劈到自己中鳩撚柒晒風嘅喎，我點救佢啊？佢中風唔係人哋講嘅，一直以嚟嘅身體係存在問題㗎。佢唔係話唔單止身體存在問題啊，我係講你點解咁激動咧？你而家係用咁樣嘅，即係點講？你咁樣嘅行為導致佢中風咧，係影響咗人哋嘅生命安全嘅。人哋點解反過嚟救你咧？我唔走，即係點講咧？我唔對你做啲乜嘢已經算好好啦，大佬。
你而家上嚟求啊，小袁，你咁嘅態度同你嗰個弟婦講嘢，你使唔使求啊？唔需要求啦，已經。其實唔係佢求啊，佢而家係練咗上嚟講嘢㗎啦。小袁姐姐啊，人哋講啊，一日夫妻啊，百日恩，你點可以假冒前㗎？唔係我啊，我唔係我啊，我唔係同佢做夫妻嘅。你問下呢個弟婦。我而家你當初啊，你細佬啊，小袁姐姐，你幫我時候啦，我個女嘅時候啊，你啦，打我時候啊，你出過聲未啊？你成家人冇維護過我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一句話咩？人哋話打佢鬧你嘅時候，你哋成家人有冇維護過人哋？而家出咗事啦，你要人哋負責，負咩責？而且成家人點冇保護你啊？我咁人哋都話啦，你個細佬攞張刀仔嚟劈到門嘅時候，你阿媽點解唔勸佢啊？我阿媽嗰陣時咩勸咗佢咩？都話咗佢啦。其實我細佬平時都係好斯文噶。你細佬好斯文，佢啊當初啊前一秒啊嘴你仲喺嗰度講啊，即係話咧你再出聲我斬死你啦。後一秒就話佢好肚餓，咁我一個大肚腩啊，帶咗個女啊，我梗係好驚咯，我點敢靠近佢啊？我真係笠喺嗰度房間嗰度咯。咁佢阿媽喺嗰度啦，佢阿媽都唔識嗌嗰個叫副車嘅。佢一家人啊，阿小燕姐姐，佢一家人都係從來都係當我係生仔工具嚟嘅。係啦，我仲想跟你講，引咗走啊，係大壓力啊！點咁講㗎？阿大姑奶，你唔好出聲啦。咁其實咧，阿姐姐，我想問你啦，其實你嫁俾呢個男人係為乜嘢嘅啫？我當初嫁俾佢嘅時候啦，佢細佬就同我講會照顧我哋兩母女，咁我睇佢都係同地方嘅人都比較可靠，我先至嫁俾佢噶。誒，你應該係冇依靠係咪？你自己冇屋噶係咪？我自己即係我同我以前我個女嘅阿爸分開咗之後啦，即係話我都係冇屋噶，我真係帶咗女出嚟之後啦。咁其實都好艱難嘅，一個女人你何必為難女人啊？大姑奶，人哋一個單親媽媽帶住個女係咪喺出邊冇屋？人哋諗住嫁咗俾你細佬咧，係希望入邊有個有瓦遮頭嘅啫，唔係望你點樣，希望好好地過日子嘅。但係你個細佬咁樣嘅行為，邊個夠膽啊？大佬，就算我繼續同你喺埋一齊啊，你咁樣攞張刀嚟時唔時行下，時唔時劈下嘅話，咁我點樣繼續啊？你制唔制一制嘅？打個一啦，唔制打個二啊！你好啊，冇文化，你繼續講下啦。你都知道㗎啦，佢聽到你講嘢㗎，你講嘢啊！聽到講嘢咩？你講嘢啦，冇文化。我細佬啊，佢太你唔好出聲字啊！冇文化，唔係啊，上邊個姐姐你講下啦，冇文化屌！喂，你好會講嘢得唔得啊？你唔講嘢，我放你落去冇文化。我細佬啊，佢啊都係想好好過日子嘅嘛，你都我將到嚟同你好好過日子。咁你細佬點解咁樣對人咧？人哋問你啊，你個細佬點解對人啊？如果好好過日子嘅，飲醉酒就可以卡擦人㗎啦，咁樣講。飲醉酒唔係大晒㗎。佢平時邊度會咁㗎？佢就飲醉咗就先會咁㗎嘛。咁佢冇理由成日唔飲㗎，大佬啊！佢冇理由一直唔飲㗎。佢成日飲嘅話，飲酒㗎，小燕姐姐。佢平時都飲酒，一飲酒就鬧人㗎。我呢啲都可以忍㗎，為咗嗰個 BB，同我為咗我個女。即係日飲夜飲啊，前情此感係咪咁樣？你個老公？佢自己啊，飲醉酒啊，我個大姑奶，你唔好講住先。飲醉酒都發大姑奶，你唔好講住先啊，大姑奶。就話我嗰個女係食。大姑奶，你唔好講住先啊！我同你講，你細佬咧成日去飲酒啊，賺翻嚟啲錢咧，成日同我啲豬朋狗友去飲啊！你細佬成日飲酒嘅，你知唔知你細佬中風係咩原因㗎？你細佬飲咗酒之後攞咗刀去劈人哋，係嘛？你解釋佢知唔知佢係咩㗎？佢又唔係你第時又唔係佢唔係醫生，佢點知佢咩情況啊？你細佬點中風㗎？你咪問醫生啊！你細佬成日飲酒㗎，佢都唔飲酒㗎啦，你放心啦。唔係咁樣做事㗎。邊個啊？邊個中風啊？冇文化。佢以後只係咁講㗎啦，我知啦。你個契細佬又係咁樣係咪？係咪中風咧？佢細佬依家係咪中風咧？阿小燕姐姐，我只不過一個話問阿大姑奶個老公又係飲醉酒咁樣長期對佢怎麼辦？冇，依家我嚟問佢啊！嗱，你又問佢啊？你咪逃衰客家人啊！真係講笑嘅咩？呢個哥哥佢係咪客家人嚟嘅？真客家人假客家人嚟嘅？我細佬以後佢都唔係啊！呢個努力賺奶粉錢，佢係真你哋嘅老鄉嚟㗎係咪啊？係啊！我哋客家人，我梅州㗎，佢都係梅州㗎。哦，你一聽就知啊！小燕姐姐係都係客家人咧。佢以後都唔敢飲㗎啦。我問你啦，冇錯啦，你細佬係咪成日飲酒嘅？佢賺翻嚟嘅錢係咪成日去同啲豬朋狗友喺度飲酒啊、食飯啊，做乜嘢㗎？你屋企娶翻個新抱嚟係做乜嘢㗎？係攞嚟打嘅，就係攞嚟食嘅。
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問你啊，攞嚟打就攞嚟食啊！佢咩？我問你啊，而家人哋抱住細蚊仔，你係做試管做特分嚟嘅，你點解你細佬仲打佢咧？我估計佢應該以前咧都有咁樣嘅行為㗎啦。如果唔係第一個老婆，點會離婚呢？唔係啊，第一個老婆係啊，之前嫁俾佢嘅時候啊，你而家你細佬仲做風，你仲驗過你個地勢？佢㗎，點知啊？你點識啊？點識佢嘅女啊？日日飲酒啊，同嗰啲小朋友有一人哋齊啊！大個女嫁俾你細佬，你屋企係知㗎，你屋企知㗎。大個女嘅女點解唔錫翻佢啫？佢大個咗唔會孝順你哋嘅咩？唔會啊，一定會孝順你哋啊嘛！你哋點對佢㗎？你等下先，你等下先。你細佬中過風，你就將啲責任唔係推俾人哋。唔係啊，佢啱先話佢以後都唔夠膽飲啊，係咪啊？啱喺度仲飲乜到咧？佢以後都飲唔到啦，唔係佢唔夠膽飲，係佢以後飲唔到啦，姐姐。你話佢以後都唔夠膽飲，你咪戇居啊！佢都攤咗啦，點飲先啊？我細佬係唔係咁㗎人啊？都話我細佬平時好斯文㗎，佢可能一啲唔開心嘅事嘛，酒精上頭啊！你成日冇咩嘢都賴喺酒精上邊啊！你細佬個嘅人有咩用咧？你細佬賺翻嚟嘅錢啊！你而家講，你細佬賺翻嚟嘅錢用咗去邊度？係咪有冇照顧你屋企？係咪成日攞去飲酒？你飲酒係咪飲到中風？關人哋咩事啊？你飲咗酒就攞把刀去劈人哋㗎？佢而家大姑奶賺翻嘅錢，佢都係養家㗎。我嗰個大夫帶過嚟嘅女唔係佢養嘅咩？嗰個大夫而家冇做嘢㗎啦。佢帶個女係咪佢嘅女？如果係唔認呢個女帶翻嚟係佢嘅女，你就唔會娶人哋。我冇做嘢係當初你同你細佬，你成家人都同我講㗎。係我生個仔唔使做嘢，我先至辭咗嗰份工㗎。我成日話我冇做嘢。你唔好話你自己生翻個仔啊！你而家阿姐姐工具嚟㗎，姐姐你阿哥哥你哋唔好嘈啦！你而家阿姐姐你想點樣？你而家係咪要留住個 BB， 然之後等住佢翻去，等住佢個細佬咧康復，然之後開開心心喺埋一齊？而家問你啊，弟婦弟婦，佢啊，係大姑奶係咪？佢話嗌我留住個 BB 啊，唔好打咗佢啊！咁你嘅意思咧，弟婦，我問你，你而家喺出邊，你一冇屋，你二帶住個女，咁第三咧，你個老公咧就跛之爛攤噶啦。我問你，你係咪要同佢馱住個 BB， 然之後走翻去服侍佢？係嘅話，請你落去。我梗係唔係啦，咪留住咗 BB 同佢一齊生活啦。我梗係想打咗佢啦。而家我點敢生落嚟啊？嗱，姐姐呢件事我唔評論你要唔要細佬哥嘅，但係咧我知即係點講咧，我遵隨你嘅選擇。咁啊，大姑奶你聽唔聽得到？人哋話唔要個細佬哥，人哋話唔過落去啦，唔理你點啦。咁你有乜嘢好講？唔好再糾纏呢件事啦。係我細佬飲酒啊，會使唔多幾錢㗎，肯定有㗎，做過屋企㗎。呢個大姑奶我撞你一句啦，大姑奶阿小賢你唔好啫。我係一個大學生，好斯文，好有修養。突然間有人攞支槍去交叉人，你唔好講呢個啦，我好容易封號啊嚇！呢個言啊，你講你大學生，點解你講你大學生，你唔遵守抖音嘅規則咧？阿賢哥，如果你再咁樣嘅咧，我曲街拜行㗎啦噃。小賢姐姐，我而家真係唔敢呢種情況啊！我真係唔敢留住呢個 BB 啊！佢成日鬧我就得啦，我忍啦。而家一飲醉酒啊，我啲工資要俾嗰啲豬朋狗友，仲喐手打我，佢成家人都唔同我講一句話，仲喺嗰度怪我啊！我點過落去啦？你咁樣啦，姐姐唔使過啦。如果呢個咁樣嘅男人咧，如果同佢過一世咧，我會死嘅。我希望咧，你能夠咧隨住自己嘅心走，對你自己個女好啲就得噶啦。我同你講，你如果帶住個女嘅，唔好隨便嫁人。你一定要為母則剛，你對你自己邊個對你自己個女好啊？你自己有能力揾錢，唔好隨隨便便咧為咗一個男人要生要死刀仔嘅大髀。如果你個女仲好細個嘅，我建議你嚇如果佢俾唔到乜嘢承諾你，係實質上嘅承諾，係空口講白話嘅，你自己過你自己嘅日子好唔好，姐姐？好啊，小燕姐姐，我都覺得係啊，我真係太相信佢哋一家人啦。你唔使同呢個大姑奶講咁多噶啦，我放你落去啊。OK， 你聽唔聽得到？你係咪想我哋家絕後啊？為咗個 BB， 我哋都死咗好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哋屋企冇絕後嘅，你絕咗經未？如果你未絕經嘅咧，你就揾個老公同佢生個，跟你老豆老母姓就得噶啦，明唔明啊？你如果夠膽打咗佢，你賠翻嗰啲錢嚟，你走去告佢啦，佢已經落咗去啦。係啦，大姑奶，大姑奶3萬8，你賠翻嚟啊！你人哋3萬8，3萬8。大姑奶，
大哥啦，我同你講啊，而家我心平氣和同你講，你要嗌翻人哋幫你生翻個仔，你就唔係咁嘅態度，係咪？你冇喐唔喐就嗌人哋賠翻啲錢俾你，我同你講，呢啲錢唔係話你話賠就賠嘅，啊，你覺得唔啱就同你細佬去法院起訴佢啦。大姑奶，你唔好撚嘈啦，大姑奶，佢走咗啦，你個弟婦都已經走咗啦。我以為你好地地傾啦，係咪先？你其實都傾唔掂嘅。你個細佬而家嗰個情況係人係鬼，我都唔會繼續啦。如果佢真係有心嘅，佢係一個好人嘅，就算佢淨係得翻兩隻眼睛，我都會送佢到老。但佢而家咁樣嘅情況係攞住張刀嚟將自己激動到中風嘅鬼人理佢咩？大姑奶，你花多啲時間叫你阿媽翻去服侍佢啦，好唔好？佢都係俾佢唔好講啦，大姑奶，我放你落去，你哋自家私下傾，好唔好？你哋而家咁講，佢肯定想落咗佢噶啦。咁佢肯定係要落噶啦，唔係佢點生活啊？佢點照顧你個細佬啊？佢又要養女，都浪費我哋嘅錢上嚟啦。你花1蚊雞咋，人哋咪花1蚊雞噶，係咁先啦吓。係咁嘅。